懷疑被人拐帶嘅6個月大女嬰失蹤超過1個星期，警方拉咗個女嬰嘅媽媽，懷疑佢非法處理屍體。消息話佢向警方話，上個月中喺屋企唔小心令個女死亡，之後將個女拋咗落垃圾桶。由鄭思思報道。半歲大嘅女嬰余海晴上個月23號報稱失蹤，警方下晝拘捕女嬰嘅媽媽。佢對警方聲稱，上個月喺屋企唔小心令到女嬰死亡，之後將佢拋落垃圾桶。佢唔知道點樣交代，於是作古仔話女嬰俾人拐帶。佢媽媽報稱喺大約7點半喺九龍城公園對開推住個女行經賈炳達道公園門口嘅時候，聲稱有一個着黑衫、藍色牛仔褲、操內地口音嘅女人向佢問路，之後就發現個女不知所蹤。警方後來翻睇媽咪住嘅大廈嘅閉路電視錄影，發現佢多次推住 BB 車外出，但就見唔到 BB 女嘅樣。有線電視記者鄭思思報導。各位，我哋而家睇到咧就係新蒲崗大廈，亦即係咧女嬰同埋佢媽媽住嘅大廈嚟㗎。咁啊，事發之後咧，座大廈啦，警方一直都係封鎖住。咁亦都係咧曾經喺女嬰媽媽住嘅單位咧，警方曾經咧係一路係封鎖住㗎。咁而咧亦都係曾經咧將大廈住戶嘅一啲垃圾咧攞出嚟係搜證，不過咧係冇發現㗎。咁稍後咧。